原來我個名佢哋話係短命咯，即係呢個電影業係寒冬啊！哇！我哋好好感受下好嗎？喺影呢啲大雪景嘅時候咧，有2個 setting 要留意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Ivan， 歡迎你收聽我嘅頻道。呢個系列係記錄我喺日本幫啲女 model 或者 artist 朋友一邊傾偈一邊拍攝人像嘅過程，順便會分享下我自己嘅攝影體驗同埋小心得。如果你都中意睇靚女、日本風景同埋輕鬆嘅攝影心得咧，咁啊希望你可以馬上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咁今日咧我揾嚟嘅 model 咧就係林千婷啦。希望大家可以留意影片嘅內容，因為去到最尾咧係有條問題問翻大家嘅，只要答啱問題同埋有 subscribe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就有機會得到一張林千婷嘅 postcard。所以如果你想得到呢一份禮物咧，就千祈唔好 miss 任何內容啦。喂，林婷 ，hello，hi， 好耐冇見，好耐冇見，辛苦你今日約你嚟呢一度影相。唔辛苦，呢度咧呢度就係長野縣叫做女神湖嘅地方啦。係我哋出發行住講啦，我哋。呢度喺東京，我哋啱啱係揸車揸咗3個鐘，係啊，3個鐘喎呢度。3個鐘過嚟。呢度咧，點解我會嚟咧？就係咁，就因為我最近睇咗有套戲喺 Netflix 有嘅，叫《正體》。正體係啦，即係日本電影啦。咁佢就其中有個場景咧，就係呢個地方。哦。咁同埋即係今日揾你嚟影，好啱啊呢個名咁樣。其實識你嘅時候，你都仲係叫林婷啊。啊。咁你跟住改名，其實係即係都係師傅嗰啲嘅。係。咁改完有冇覺得好大分別啊？其實改名咧，我可能冇同過人講改名，即係真正嘅原因係咩啦？係。其實真正嘅原因咧，係因為咧，我髮型師有個都係睇風水師嘅佢，跟住咧佢又幫我問過我個名啦，同埋咧我有揾過即係師傅問我個名啦。原來我個名佢哋話係短命咯，所以其實唔關做嘢事㗎。小心小心，有啲事。喂，你原本都係呢啲事嘅咩？嚇，係啊，好似話我改名好似唔係咁啱我自己本身個八字，跟住咧我就改咗啦。即係咁講啊，改咗就破咗啦件事。咁我又冇咁覺得喎。咁但係佢就講話，因為即係譬如我哋平時香港人啦3個字啦，咁佢哋咧就係頭一個字就可能係你0到20歲，中間就20到40，可能之後最尾嗰個字咧就係佢嘅晚年嗰個運程咁樣啦。咁所以咧佢就話我會冇咗人哋中間嘅一橛咁樣咯。因為2個字嘅名。係啦。喂，咁世上好多人。係啊，好多人都話。馬雲咁啊。咁日本人4個字啊、5個字啊嗰啲咁我冇理啦。咁師傅講咩我咪信咯。哦，好，呢度我影一影你先。呢個應該係個湖嚟㗎咯喎，本身。呢度係啊，其實嗱，我影翻出嚟先。呢度咧就係嗰個冰湖啦。咁其實去到琴日為止咧，佢中間咧你見到，如果其實佢係有啲車行過嘅痕跡啊。佢原來琴日都應該仲係可以俾車入嚟玩。即係我唔知佢真係當係漂移比賽定點啦，啲車係可以喺入邊片嘅。係喎，見到喎，嗰啲軌道。係啊，所以好彩我哋今日嚟就冇晒呢啲車啊。今日咧我就用呢支鏡咧，就係 Sigma 嘅28-105啦。咁之前都係用 Leica 定焦鏡嘅，但係今日因為即係覺得嚟雪地，我唔想成日換鏡，同埋想試下啲新鏡啦，即係 suppose 應該防水啊嗰啲做得好啲。今日我影嘅相咧，全部都用咗一塊叫做 Blackpool Mist 嘅 filter。咁我用嘅咧係1/4級，加咗呢塊 filter 咧就有少少柔光嘅效果。喺佢個皮膚上面咧，你會見到少少 glow 咁樣散出嚟一啲反光嘅效果。咁咧影人像係非常之靚嘅。係。誒，幾好幾好嘅。係咪啊？有。係咪有啊？呢度睇。係見到有雪㗎。有。我哋沿住呢度轉左。咁即係平時咧呢個位其實都幾危險㗎喎，即係我哋而家行嘅呢條路。係咯。即係如果一叉錯腳就會跌咗落湖。喂，所以係慢慢行得㗎啦。你最近香港有冇拍緊咩啊？最近啊。有冇嘢拍？最近啱啱拍完個 MV 咯 ，Fancy 嘅 MV 出咗啦。有咁有印象。無糖可樂啊。最近都同另外啲即係香港演員朋友傾起，係咪少咗嘢做咧？少咗好多啊！好多添，即係呢個電影業係寒冬啊，真係真正嘅寒冬。喺影呢啲大雪景嘅時候咧，有2個 setting 要留意嘅。第一個就係咧
你見到我而家相機下邊咧寫住加2/3，嗰個咧就係 EV。咩加 EV 咧？就係話俾你部相機知，雖然你覺得我而家測光啱，但係我係想你俾多2/3級嘅光我，因為喺呢啲雪景嘅時候咧，相機咧就會經常去對到好多雪啊，佢覺得好多反光，佢以為好夠光啦。但係其實影人咧係一啲都唔夠嘅，就算係影雪咧，其實咧佢都會係 under 得太緊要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校翻去一個2/3，甚至乎去到一有2/3補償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嘅。講起話嚟緊呢一年即係電影市道係仲差，又好少嘢拍，佢都諗緊係咪要有其他工作去幫補下咧？咁我覺得好唏噓嘅呢件事。係好唏噓啊，因為身邊好多朋友，即係我哋基本上大家出嚟傾偈嘅都係，唉。嚟緊有冇諗住翻下 part time 啊？即係都唔係傾大家有咩拍，係傾翻咩 part time。香港嘅演員，我普遍識嘅大家都係好努力咯。即係 even 大家都係一個等待機會嘅時候啦。咁但係佢哋都會 keep 住有去上堂啊，keep 住學多啲唔同嘅嘢。即係我覺得其實整體嘅氣氛係幾好嘅，即係大家演員之間嘅氣氛。即係你自己有冇計劃哇！我自己要幾多歲之前，我要拍到幾多部作品，或者我要做到一個咩嘅 level 嘅嘢咧？我咧個人係一個咧好點講咧，好隨遇而安，即係我有時候好多時候我會覺得我會俾心機去準備，去 ready 好自己。咁但係呢個機會始終我覺得喺電影圈嚟講啦。都有好大程度係好唔好彩都非常之有關係啦。係。咁好似香港咁，大家數翻上年拍嘅戲係有40幾部啦，即係真係話開緊工嘅演員可能係，真係好主角係得6、7個人，即係大家係好多人去爭一個角色又好乜都好嘅，即係我覺得呢個競爭係非常之強烈咯。同 model 影相嘅時候咧，有時我係中意同佢一路講住嘢啦，一路影嘅。雖然會有好多張相都可能會炒啊，咁其實呢一張相咧係我喺20-30張入邊咧揀出嚟有一張，咁啱合埋口，咁啱嗰個動作又幾好睇咁樣。咁但係呢啲相咧就會比較生活化啦，比較自然啦，冇咁做作。咁所以可以嘗試。但係咧，記得你影完呢啲相咧，就唔好即刻俾 model 睇，因為你都係要揀過先俾佢睇。如果唔係，佢會覺得講緊嘢啊嗰啲咁奇怪嘅咁樣。咁但係我自己就係抱住一個心態，就係我會覺得係適合我嘅，係我嘅就會係你咯。即係我係嗰啲強求都冇用嘅人，所以我都比較隨遇而安係啊，我都比較佛系嘅。咁但係同時間又唔可以話真係一直喺度等嘅，咁都會好努力。即係好似我而家都會學下日文咁樣，即係去睇下，即係可以學多啲唔同嘅嘢。企多一步喺呢度可以。如果你試下望出去出邊嗰個景，另一個 setting 咧，我覺得要留意咧就係白平衡啦。咁啊，平時我哋影日光嘅話咧，戶外咧，我哋可能會用56K 嘅白平衡啦。咁但係因為今次咧，我想影到冬日比較偏冷嘅感覺啊，咁我就選擇用咗6000K 嘅色溫去攝影。咁你見到我而家呢一個天啊，同埋啲雪啊，都有少少偏冷嘅效果啦。得啦，好行近少少啫，你繼續上嚟，呢個好。你係咪啲動作大啲㗎？試下。當我哋見到呢一種咧線條向後延伸，好似一個通道效果嘅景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選擇將部相機舉高少少，咁就可以咧影到個景嗰個深度之餘咧，亦都影人就靚啦。千祈咧就唔好用大 wide shot，因為你呢一個咧係一個高炒嘅角度，咁你就會影到嗰個人咧嗰個上半身同下半身個比例咧就好錯㗎啦。你而家係幾耐會滑一次雪咧？我成日見到你過嚟滑雪，點解？因為我 post 嚟 post 去都係嗰啲，都係幾耐？你對上嗰次係北海道，上年3月。哦，咁都1年。其實已經係雪尾㗎啦，雪季尾㗎啦。係。但係你係好 into 呢件事，你係有滑雪板㗎嘛？我有嘅，我係好貪玩咯，好新鮮啊呢樣嘢。你係新學嘅咩？新學㗎，我係新學都會買板咁。因為我覺得租板
即係每一次都要試唔同嘅板啦，跟住又要度腳啦，跟住啲價錢其實咧租板，如果你想租啲好少少嘅咧，你玩好多日咧又貴喎，咁我就覺得好啦，咁就買自己嘅板啦咁樣咯。咁但係你有冇特登即係每次啊，我要挑戰自己，我要做花式？有。你而家係做到乜嘢？我今次有一個好大嘅挑戰俾自己，係就係我唔可以再跌親。今次我就特登揾咗教練，因為我覺得滑雪係真係要揾教練咯。但係你唔係教練教咗你，你學識咗？我唔係啊，我自己玩㗎。咁你自學都玩到有幾勁？所以咪撲咯，好危險咁樣撲咯。我覺得學撲係緊要嘅。係啊，即係你唔可以撲到損晒咁樣，咁你就會享受唔到真正嗰個樂趣啊！我哋會唔會已經係入咗湖嘅地方啦？入咗湖嘅地方嘅，我哋跟住右邊啲腳印。水嚟㗎啦，係咪啊？我諗係啦。你啊，跟右邊啲腳印行就安全啦。前邊應該係酒店嚟嘅喎。我之前拍入住請敲門嘅時候咧，有嚟過類似係呢啲荒廢咗嘅溫泉酒店。哇！我哋好好感受下好嗎？感受下呢度。你自己平時會唔會嚟呢啲地方行？唔會啦，大佬。嚇？點解？首先自己嚟嗰個成本好高，同埋一個人嚟好悶啊。太過老啦。而家冇人就會有啲悶咯。係啊。最近有冇啲咩推介嘅書又好？戲啊。睇緊 The Hotspot 咯。咩啊？睇緊 The Hotspot。我都有睇過。好好睇啊！我點解會認識佢係因為之前 Netflix 有套咧，就係入侵者晚餐。哇！即係我覺得佢好有自己獨特嘅節奏咯，真係。即係佢講緊嘅嘢，即係佢好中意用一班朋友食飯做一個片段啦。你有冇留意到？有，即係佢好中意食飯。次次都係幾個女仔一齊坐低傾偈，而嗰啲嘢好似好日常，但係其實好笑噶嘛。佢講係啊。如果你呢度坐喺地下得唔得？得啊。好啊。呢度庫房防水㗎？唔防水㗎。好喎呢個。如果 model 唔介意咧，佢好似咁樣坐喺個地下咧，咁我哋可以得出一啲更加多元素啊、多啲變化嘅相啦。等 hold 住。嗰個筋可能拉低少少。可唔可以幫我照下嘅？照。哦，快啲。好鬆啊而家。咁樣啦。好。呢張相咧影嘅時候咧，其實個太陽係好猛嘅，係喺右邊咁樣嚟啦。但係因為始終我哋喺個雪地嗰度影咧，啲雪嘅反射咧，令到個面口咧都補到少少光。咁所以喺我後期 tune 嘅時候，你睇下其實係可以拉得翻個樣出嚟嘅。我俾個直佢先。係？我哋啱啱喺邊度嚟㗎？哦，好冇方向感。嗰度啊！你話嗰個人企喺嗰度。睇先，嗰度嚟。唔係，我話嗰個人企喺呢度。好。哦，呢一塊木上面。呢個係一個碼頭仔嚟嘅。哦。我唔戴帽啦。好，終於放棄。好難 handle 啊。最後我哋終於嚟到呢一個喺電影入邊嘅景點啦，因為呢一個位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左邊遠處嗰度咧，其實係一個滑雪場嚟嘅。咁啊，遠啲再有個雪山啦。咁啊，右邊又有一個森林咁樣。咁呢一個景就同時有幾樣唔同嘅元素啦，都係好代表到呢一個女神湖嘅。如果試下拋下雪啦。好啊。你啲老土嘢先。哎呀！等未 feel 到你，等啊有啦。1、2、3。一個無敵大 Y。想試埋一個效果，我上網見人咁做，唔知片定係咩啊？上嚟嘅就係咧，將啲雪加喺個鏡頭 filter 前邊。哦，等等啊！有冇 feel 到？哇，好靚嘅雪。係啊，想帶翻啲翻去東京啊！啊，唔使帶翻去變咗水係咪？跟住會點樣㗎？哇，好得唔得㗎？防水㗎？防水嘅。懶係再有層嘢喺個鏡頭前面咯。
呢個喺鏡頭前面加雪嘅效果咧，我就上網見人做嘅。咁其實應該我諗咧，要將中間嘅雪咧再拱開多少少啦，因為而家你見其實係搭住咗個樣嘅。啲雪喺側邊咧就可以做到一個暗角啦，亦都可以做到有少少雪粉啊，做到一個前景嘅效果嘅。哇，好靚啊！係咪㗎？真係啊！非常做咩對自己咁冇信心啊？誒，今日係辛苦晒，多謝。好靚啊 Thank you。好開心啊！嚟到呢個女神嘢，啲色通。多謝你收睇到呢一度，去到最尾咧，我真係有呢一張 postcard 咧，係想送俾大家嘅。只要你答啱我跟住落嚟問嘅問題，同埋有 subscribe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咁你就有機會可以喺3個名額入邊啊，有機會抽中你得到呢一張 postcard 噶啦。而當中咧更加有一張係有林千婷自己親筆簽名同埋寫咗啲嘢嘅一張 postcard，係由日本寄出送俾你嘅。好，問題就係啊，林千婷今次滑雪啊，佢對自己有一個挑戰啊，嗰個挑戰究竟係乜嘢咧？咁將你嘅答案咧喺下邊留言嗰度咧去答翻我，咁我就會喺2個禮拜內咧，我就會抽出3位幸運兒。如果你中意呢一條影片咧，希望你可以 comment、可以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睇啦。記得仲要 subscribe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仲會有其他日本風景嘅 video 睇嘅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